係各位同學仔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達人教育中心 Philip Sir 啊，咁樣就咁今日咧都上個禮拜咧出咗條短片咧，就係咧講 log 呢樣嘢嘅。咁因為咧呢排又係啦，喺啲統測又開始嚟啦，咁啊啲 uniform test，咁有啲同學仔喺3月尾啦，有啲同學仔又復活節假前啦，或者4月頭啊，喺乜日子都有啦。呢排就真係因為個 range 可能大啲個日子，因為今年個復活節假後少少啦，咁樣就即係4月中後先至開始放咁樣。咁好啦，咁就所以咧就即係呢排啲統測嘅同學咧，譬如話中四嘅同學，依打中五嘅，不過中五都有啲同學仔中五教嘅，咁事實亦都係。咁我當中四先啦，呢排都係中四啲同學問我多。咁嗰啲同學仔咧，其實咧都會問一樣嘢嘅，就係嗰個叫做上堂即係講咗 log 嘅特性啦，啲公式點樣用啦。咁但係咧有啲同學咧就有個困難喺度喎，就係轉底嗰方面啦，即係個底未必一定係10個喎咁樣。咁如果譬如話同底都好方便啦。咁但係萬一如果話個底唔同嘅，咁樣點樣轉底咧？咁其實咧今日咧我會舉咗呢兩條32條，唔知邊本書啦，因為有個同學仔咁巧 WhatsApp 早2日問我，咁我又攞翻出嚟講啦。咁同埋有一條咧就係咧睇 graph 嘅，就係睇係啦，咁樣就咁樣呢條啦，咁樣就咁今次我當舉一個 example，即係舉啲 examples，咁同大家講下點樣轉底啦。其實就嗱，咁其實咧講真啦，即係我亦都引用我當年我老師嗰句説話啦，log 千變萬化嘅。index 其實都係嘅，其實都不過 log 就更加多千變萬化啦，咁樣就咁，所以咧其實咧有時咧，譬如話我做嗰啲 step 咧，有啲同學覺得好累贅喎，咁多個 step 嘅咁樣，咁但係咧我嗰啲 step 咧，任何同學咧都跟得翻嘅，咁但係咧有啲同學咧，即係譬如話有啲老師啦，即係嗱，譬如話包括問我呢條數嗰個同學仔咧，佢老師咧做嗰個2步搞掂㗎，佢嗰個同學，即係佢嗰個老師2步搞掂嘅，但係嗰個同學仔就係唔明咯，咁樣就，因為其實佢嗰個同學仔都問翻我嘅點解會咁做，跟住我其實我同佢講話老師跳步跳得好快啦，其實就真係好啦，咁亦都可能佢老師好叻啦，咁樣就咁，所以咧就可以好快咁就做完啦，2個步驟搞掂啦，咁樣就咁。但係講真啦，譬如話真係學習上嚟講嘅，咁就同學仔唔明嘅時候，跟翻啲 step 係困難少少咯。咁我啲 step 就詳盡㗎啦，咁但係只不過就問題有啲同學覺得累贅嘅，咁亦都好老實嘅，真係 log 咧而家出嘅題目咧，通常咧真係短題目嘅啫，做咁多 step 都係即係唔係。又係嗰句啦，即係唔使做咁多 step 嘅，咁所以有時譬如話你老師就可能跳步跳得好快，就係咁解咯。有時就係啊，即係唔怪得佢，因為你啲老師可能覺得key step 係 OK 咯咁樣就，咁但係有時學習上就係唔明咯，係啊咁樣，咁所以就我會詳細少少嘅。嗱咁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講一講先。哇，我講現做得上都講咗3分鐘啦，咁好啦，我講一講先。嗱咁咧就睇下先，我要撳翻支筆出嚟啦，我要又唔記得咗撳支筆。好嗱，咁其實咧，基本上咧就係咧，睇下先。好嗱，咁32A 啦，粗少少先。嗱，咁其實點樣做咧？其實咧，我轉底咧，我通常咧一嚟咧就會發晒上去先啲嘢。譬如話你都知啦，前面個3啦可以變3次方，即係3餘6次方啦。嗱，我就做快少少啦。好啦，因為上個禮拜講咗噶啦，呢啲技巧都咁樣嘅。嗱，咁因為咧我哋睇一睇個分子咩葫蘆買咩藥啦。咁譬如話 log 啦，好啦，嗱我哋個底咧，我通常習慣咧都係咁樣做噶啦。嗱，我就通常咧都會咁做噶啦，咁樣將個 log 嗰個底咧，直頭咧成個數，你可以話調翻轉頭講，你話你真係轉做 base 係10咯，可以咁講，係因為我而家冇寫噶嘛，咁其實係 base 係10嚟嘅，咁所以咧其實咧見個底咧就直接咧將佢 log 嗰個底咧就變咗個分母，跟住咧上面
即係另外嗰嚿嘢咧就變咗分子，咁個底咧我轉咗做10先咁樣，咁樣做啦，我自己習慣。咁我下邊嗰度唔喐住啦，睇下佢分子會發生咩事啦，咁樣就咁跟住咧，另外啦，好啦，我哋再睇啦，我諗我縮細少少可能會方便啲。咁好啦，跟住再等於啦，好啦，嗱，因為咧個底未一樣啊嘛，咁我集中轉晒9先，轉晒個底做3先啦。嗱，我做多少少步驟啦嚇，我都做多一步啦，因為其實呢步我自己都想跳，其實我自己都好啦，咁啊 U 法啦，落啦，6 Y 啦，咁樣啦。好，咁跟住咧繼續啦，咁跟住咧就變咗一個1/2啦。寫下寫咗個六添 ，x6次方。咁中間嗰嚿就唔使喐啦，咪落3嚟噶啦，個底已經係。咁呢嚿咧都係一樣啦，就變咗2啦，落啦 ，x， sorry 3嚟嘅。咁跟住咧，另外咧，其實呢個都係1/2嚟噶嘛。其實呢個咧，我都寫翻個1字落去啦。好啦，都係1/2嚟噶嘛。咁啊，削埋上去啦，削埋上去啦。咁咧，所以咧，我下邊都係唔寫住，唔喐住。嗱，咁跟住咧，另外咧，咁我哋咧再睇埋啦，咁樣就，咁跟住咧就會變咗啦。log 啦 x 嘅6乘1/2啦，3次方啦，可以其實懶啲啦，可以做埋啦，因為分母都一樣噶啦，其實已經落3嚟噶啦。咁跟住咧，另外啦，好啦，加係乘啊嘛，好啦，乘 x 再乘啦，好啦，就呢度咧8次方啦，1/2啦，就變咗 x 4次啦。sorry， 嗰個係除嚟嘅，我跟住咧，因為減號嘛，呢個係咁啊除嚟嘅，就變咗 x 啦，4次方啦。寫翻靚啲啦，又係一次過做都得噶啦，因為乘除嗰度就即係 x 嘅3次方乘 x 嘅1次方，再除翻啦 x 嘅4次方啦，咁樣啦。咁其實咧，你會發覺咧呢度約咗啦，其實係1嚟嘅。咁其實咧，你哋都知啦，log 1係咩嘢啦？其實最後答案個分子係0，log 1係0嚟噶嘛。咁其實最後答案就係0咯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所以我哋睇翻一次先，因為都即係比較細嘅個畫面。嗱，第一樣係乜嘢咧？就係咧首要任務啦，就係咧將個底移師咗下邊先，咁跟住咧，另外咧之後啦，好啦，咁跟住移師咗下面之後咧，咁跟住咧另外啦，咁就嗱，當然啦，我前面嗰橛啦，譬如話呢個3啦，我都升我上去先啦，咁樣，咁跟住咧另外啦，咁好似唔係好清晰咁樣睇。升咗上去先啦，咁跟住咧之後咧就變咗6次方啦，咁跟住之後個底咧就移師咗落下邊啦，我撳翻支熒光筆啦，移師咗落下邊啦，咁跟住咧之後咧好似通分母咁樣啦，但係因為3同9有關係噶嘛，3嘅2次係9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就變咗3嘅2次方啦，咁呢個就唔喐啦，咁好啦，咁跟住咧另外下一步咧就個2次方咧就削翻落嚟啦。試翻落嚟啦，咁啊變咗呢度2次方啦，咁我寫埋個1啦，1/2啦，真係，咁跟住咧個1/2啦
就鏹咗上嚟。咁即係換句話說，1/2乘6次方啦，就變咗3次方啦。咁啦1/2啦，咁樣鏹上嚟啦，鏹翻上嚟啦，咁樣就1/2乘8咧，就變咗4次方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其實我哋啲分母咧已經一模一樣啦，所有嘢都咁樣接一次過通分母。咁跟住咧 x 嘅3次方乘 x 嘅1次方啦 ，and then 啦呢個 x 嘅4次方啦。嗱，因為呢個減號嚟嘅，咁就除啦。咁所以咧除 x 4次方，咁啊約減咗之後咧，其實呢度咧，其實呢度係1嚟嘅。會唔會誤會啦？咁樣寫係啦，咁樣會好啲。係啦，約咗之後1嚟嘅，咁落1你哋都知啦，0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最後答案咧係0嚟嘅。係啦，所以咧，如果玩呢轉底嘅題目咧，最緊要咧就我建議啦，就係咁。哎呀死啦，冇咗個知好用第二隻顏色啦。轉底咧最好咧用咁嘅做法啦。得唔得？呢個係啦，咁跟住咧，如果譬如話 C 嗰條題目咧，其實咧個答案咧，我 check 一 check 翻啦，咁就你哋可以自己試下做啊，你哋可以自己咁啊，嗰個答案咧就係我冇記錯係4嘅，應該係啦，係4嘅個答案。一陣間咧我都吸翻個答案落去，俾啲大家參考翻，係啦，咁樣就咁，所以個答案係4嚟嘅，咁樣就咁，所以咧就你哋要知道點做咯喎，你哋要知道，即係轉底咧，我會用咁嘅方法轉。咁但係咧，當然啦，如果你譬如話你啲老師啦，可能又有無數咁多方法咧，咁唔緊要嘅，你跟得到照跟佢。但係如果好似譬如話我個學生咁話跟學校個老師，哇，真係完全跟唔到佢個 step 係點樣啊？你試下跟我個做法係啦，咁我教我個學生都明嘅。不過又係嗰句嚴好長咯，步驟嚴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學習上就即係會易跟啲。但係如果做熟咗，有啲步驟係可以跳嘅，其實都係啦，咁樣就好嗱。咁我就講咗呢度先啊。呢度我頭先拆嘅時候花咗，係啦，咁樣就咁好啦。咁一陣間32C 嗰度咧，我一陣間咧就會咧鋪埋個答案俾大家參考翻。嗱，咁跟住第二隻款係乜嘢咧？就係咧個認 graph 嗰啲啊，認嗱。咁其實咧基本上咧轉底咧，其實咧我會建議啦，你真係譬如話有個 log x y 咁為例啦。好啦，如果譬如話我想轉做 a 做底啦，點做咧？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其實咧 log y 啦 over log x， 跟住咧之後咧你再咧大家啦。上下一齊除 log A 啦，又係呢句咧，上下除同一個數係冇所謂嘅，其實上下一齊除 log A 啦，咁 and then 之後嘅，咦點解多過 A 嘅會？啊冇，係啦，就有鬼嘅啫。咁之後咧就會變咗 log A 啦、Y 啦、log 啦、AX 啦，其實就係咁樣咯。其實就係得唔得？即係你變咗，你可以話變咗，好似有個 calculator 咁變咗，陳 Sir 個方法就係，每次都係變咗10做底先，變咗10做底先，再變翻 A 做底或者第二個數做底都得，係啦，咁樣就即係好似我哋嗰啲咩，即係外匯換算嗰啲系統咁樣嘅，點都要轉一轉美金先，係啊，咁我調翻轉頭，阿陳 Sir 個方法點都要轉一轉10先，咁就會易理解啲，係啦，易明啲咁樣啦。嗱，咁其實咧。我個同學仔話不停咁嘟嘅個機，嗱唔緊要，嗱咁其實咧，譬如話咧，我哋嗰個同學同一個同學仔嚟嘅，咁其實咧佢又問我呢條問題喎，嗱佢又話啦，嗱譬如話呢個啦，我見到2.5做底喎，呢個 graph 係2.5啦，咁樣就咁跟住啦，而家咧佢譬如話呢條42嘅2啦，第二條小題2啦，佢問：哎呀，如果咁樣轉底，我點樣轉啊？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其實咧呢個咧嗱，譬如話咧你呢個圖咧咁嗱，因為我清翻頭先我嗰啲嘢先，因為好難係嗱，即係其實基本上想佢將做到2.5轉底啦。咁好啦，我點做咧？同頭先做法係一模一樣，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係變咗 log 啦，0.7 log 0.4咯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就上下一齊除啦，log 0.5啊，唔係 sorry log 2.5。
咁咪等於 log 啦，2.5啦，0.7啦，over 翻 log 啦，2.5啦，0.4啦，咁樣咯就可以。咁跟住咧，另外啦，咦阿 Sir 咁樣做到呢度點樣啊？好簡單，就將呢個數 log 2.5 0.7就係呢度睇咯。哦，而家個 x 係0.7嚟嘅，喺0.7嗰個位大概 check 翻個數咪得咯。咁跟住咧之後咧再啦，好啦0.4嗰個位 sorry， 因為已經咧成個圖咧都係2.5做底嘅嘢啦。咁其實咧跟住再0.4嗰個位再 check 翻嗰個數，咁將兩個數相除，咁咪揾到個答案咯，就係咁樣做啫嘛。即係最緊要咧就係咧轉底好簡單，就好似換外幣咁樣啦，對一對美金先，好變一變10先，好啦變咗10做底先呢兩個數。and 頂之後就除翻你想做底嗰個數之後，即係譬如話啊，我可能港紙想換歐羅喎，咁樣啊，原來個美金結算美金結算咧啊，原來要對一對美金先再換歐羅喎，咁好似就係變一變10做底先，跟住啊而家要變個底2.5喎，再轉2.5做底咁嘅情況發生咯，明唔明白啊？咁樣就好簡單嘅就係轉底呢個問題。咁所以咧嗱我嘅建議就可以將佢轉咗10做底先，跟住咧再你想做底嗰個數咧就除翻個 log 你想做底嗰個數之後咧就變換咗啦。得唔得？咁樣就好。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先。咁樣頭先嗰個32C 嗰條題目咧，咁我一陣間咧呢份錄事咧會鋪埋個答案俾你哋參考翻嘅。咁樣就好啊，好啊。咁啊，多謝晒你嘅收睇先。咁啊，下堂應該會講新課題㗎啦。咁樣就好啊。咁多謝同學仔收看先。好，拜拜。